翻返嚟時日快樂咧，我哋今日快樂計劃講緊呢 SEN 嘅就業啊，咁啊直播室裏邊呢，有米克啦、杜文慧之外呢，仲有社企啊好餸嘅創辦人啊麥慧嫻 Eva 啦，咁同埋呢到慈佛社啊楊日霖紀念中學嘅鄭瑞威鄭校長嘅，咁啊頭先佢哋所講啦，即係大家嘅合作啦，咁可能你哋嘅大家嘅幻想就係話，我揾你合作啊咁樣，好似好容易咁，咪就合作咯。我有咁樣嘅即係一個社企，我哋想幫呢一班朋友，我就有呢一班朋友，我都好想佢哋學到一啲嘢，將來嘅就業咧能夠容易啲咁樣。但係其實咧嗰件事唔係真係咁容易，係咪啊 Eva？ 可唔可以講下嗰件事個難處喺邊度？其實我哋23年就已經一路好努力咧，就想睇下同學校裏邊合作，因為我哋覺得如果早啲介入學校裏邊嘅職業訓練呢，係可以幫到更加多年青人，睇佢哋畢業之後較容易揾工。咁但係其實學校呢，佢哋又真係我哋碰咗好多呢，都唔係咁容易去開啟一個計劃出嚟嘅。通常佢哋話即係個理由或者做唔到嘅原因，有冇講出嚟嘅呢？學校可能冇資源請校外嘅老師啦，係啦，又或者係本身學校已經有科目已經係教緊啦，咁樣，通常或者係對你哋唔理解啦，即係或者未必話好熟悉個社企好熟咩嚟㗎咁樣，可能有咁樣，又或者係因為其實我要咁樣嘅合作，我都要有人手去睇住班學生同你哋嗰個連結㗎嘛，即係點樣做啊嘛，所以我諗呢啲等等都係唔係咁容易就即係拍板話我去做啦咁樣。係。咁當時校長拍板嘅時候有冇呢啲考慮或者擔心？校長係一時就拍埋去定話？其實我頭先喺第一節都講咗啦，咁緣分上我作為學校嘅領導都要係睇導師嗰個初心啦。咁頭先提過佢個需要，都要睇到人嘅需要而去建立佢嘅社企啦。咁頭先你哋提到咁點解鄭校長又或者到慈佛社楊日霖紀念學校會做呢件事呢？咁其實都係一個範式轉向。好多學校管理啦，有嗰啲教育局嘅津貼。譬如我頭先提到啦，全方位學習基金，咁其實咧都係促進其他嘅學習經歷。咁好多學校就係我多咗呢啲津貼，開多啲課後活動咯，係咪？好多可能學同術科相關嘅，開多啲視藝即係藝術班，可能得一種咁，我開埋都係好多元嘅喎，3D 畫畫啦，係嘛？或者數碼創作啦咁樣。咁但係我就會配套啦。咁其實除咗其他學習經歷，其實相關嘅教育局政策亦都係提到你係可以協助授課嘅老師有啲專業導師入班，或者入翻學校嘅其他課程。咁我就嘗試咁樣有個類似 flip the classroom 啦，係咪？好多學校管理就諗喺其他課堂以外嘅一啲呢啲應用呢啲津貼落去請導師。咁但係好多時就係咁啦，老師其實又未必中意有導師喺度噶嘛。咁變咗好多學校都係好獨立，課後活動咁交咗俾導師你處理啦。咁我做法就係唔得。係咪？根據翻通函所講，協助在學嘅教員有一啲更加專業嘅一啲備課準備。咁另外好餸又有，真係嘅。我哋譬如你都知嘅，好多科目我哋定時你哋有親戚或者仔女都知我哋都會有啲出外活動。咁我嘅出外活動其實亦都好接合嘅，就係去到好餸嘅工場。係咪？早啲俾佢睇到職場嘅真實環境，係啦，咁樣我就做一啲咁嘅資源調適，咁就其實咧就可以做得到呢個事情啦。係咁所以我哋不如咁樣講啊，具體上面喺你哋嘅合作度，學生係會由頭到尾係經歷緊啲咩嘅事情，會有咩發生嘅咧？問得好好。Eva，我諗首先第一件事就係我將學校嗰個真係嗰個餐飲嘅部分呢，我哋將佢帶入去一個專業嘅水平先啦。可能由裝束開始啦，去到我哋嗰個食物嘅衞生管理啦，衞生管理啊，食物啊各樣嘢，我哋都將佢帶翻去一個專業嘅水準先。係啦，咁另外呢，就係我諗我哋最開心嘅就係我哋由10月開始上堂啦，去到11月呢，我哋就搞咗一個叫社區飯堂嘅活動，係啦。
咁呢個呢，就可以令到我哋有一班嘅受惠者係啦，亦都令到我哋嘅同學呢，真係可以去服務到一啲有需要食物支援嘅朋友咁樣樣咯。係。咁其實呢個正正俾聽眾都知道，譬如你呢啲學校嘅應用實習，好多時佢哋就係模擬一個實況啫嘛。可能佢哋整完啲餐飲，佢要學點樣好似服務生咁就可能問老師你買啲咩嘢啊？咁我準備啊，跟住就分翻派翻俾老師。咁其實同社企合作，又或者職業訓練有一啲咁嘅外間嘅導師入嚟嘅元素呢，咁佢就可以引入到一啲叫做社會嘅一啲網絡，係咪啊？揾到一班弱勢真係喺我天水圍區有需要嘅人入到嚟學校呢一個嘅地方，去享用呢啲社區飯堂嘅一啲嘅服務。咁學生嗰個學習更加到位啦，係咪啊？家長亦都睇到學生其實有轉變，特別呢，我有一啲好 talkative， 即係講嘢好多學生，咁我同 Eva 配合，佢就做 serving 啦，係咪啊？咁就捧啲餐俾社區需要嘅人士，咁佢覺得佢嘅説話技巧係用喺一啲有用嘅地方啦，多於成日喺課堂老師唔好咁多嘴，係咪啊？靜啲，咁佢就反而可以用到佢呢個説話嘅專長去做 serving， 亦都係一個實質例子。其實校長同 Eva 都係用緊一個呢教育嘅理論，就係 flip the classroom， 反轉課室，唔好樣樣嘢都喺課室發生。特別呢，特殊學生係需要多感知、多接觸嘅。咁咧好難得啦，係咪？我同 Eva 嘅合作就可以有一啲學習活動係引入到社區嘅人士入到嚟學校，俾佢正式學習服務。咁當中佢哋除咗用到自己能力，亦都係有一個社會嗰個身份認同啦。咁另外啦，我哋自閉症嘅學生，我發現佢哋呢特別，最特別就係呢，我哋有一班其實平時上堂呢好唔集中嘅一啲叫做去到輕中度程度㗎啦。有一啲呢叫做其實自閉症生呢有分高功能同低功能嘅，咁佢有一啲除咗兩種，無論高功能同低功能呢，佢哋其實社交嘅能力呢都係比正常人係差嘅。咁但係當發現到自閉生，因為佢嘅特質就係當佢習慣咗係好 systematic 好有系統，咁我就發到一啲平時上堂當學習學術好差嘅學生，去到做一啲叫準備餐飲服務嘅工序，無論食物同飲品，經 Eva 教授同埋老師教授嗰個流程之後呢，哇！好似頭先主持阿米哈咁講，哇！可能比我哋正常人做得仲更加好。咁我哋就發掘到家長亦都開心，佢成日擔心上堂嘅學業質素咁差，但係原來喺應用學習輕中度能力嘅學生都達到一定嘅標準。咁所以無論係一啲比較過度活躍嘅學生，一啲比較被動嘅學生，喺呢個職訓嘅課程同埋嘅過程裏邊都有得着。咁我哋成日都話咧，即係做家長長憂99咁樣啦嚇。咁但係對於一啲有特殊學習需要嘅家長嚟講，其實佢哋嗰個憂慮好大，即係話究竟佢哋第日大個會點樣啊？出到嚟可唔可以真係揾到一啲工作可以做到？其實你哋接觸嘅家長，其實我哋憂慮係咪都真係好多好即係影響到情緒嘅憂慮啊？咁絕對係嘅。佢哋點樣可以即係轉化到，同埋佢哋會而家最 concern 最重點，其實佢哋嘅諗法係點樣啊？佢哋最主要諗法當然亦都係我哋學校嗰個願景嘅，係我哋 vision 就係學生將來係有一個獨立嘅成人生活。呢個係每一個家長最想做到。咁但係好多時其實喺特殊教育界別，一去到中四開始，即係高中開始，家長嘅憂慮係drastic change 嘅，係越嚟越大，因為知道就嚟要畢業啦，好冇方向啦。咁如果好似我咁引入一啲叫職業訓練同步，係有社企，佢有啲就業需要，我發現仲有一樣嘢可以令到家長嗰個憂慮改變，就係我同好多社區合作當中嘅就業，唔係淨係佢哋仔女啊，喺個過程家長都有就業機會。咁俾佢認識多啲，特別我頭先提到啦，有好多家長佢嘅學生個能力真係比較低，但係當有呢一啲嘅職業訓練嘅課程喺學校發生，
社企，譬如頭先講啦，無論社區飯堂啊，嚟緊同依法合作又有嗰個市集啊，家長嘅參與，咪睇到佢哋嘅子女真係有嗰個就業能力啦，係咪啊？我頭先提到能力好弱，去到中度，佢原來準備餐盒裏邊，譬如分咗飯啦，係咪有菜啦，有肉類啦，咁佢做呢啲嘅工序習慣咗，原來做得咁好，佢哋家長就覺得，我好記得有個家長講，即係校長，我成日覺得佢淨係識得喺屋企撳手機，我估唔到佢做到咁多嘢。咁同埋我有一個好開心嘅例子啦，我其實有一個畢業生，我哋好擔心佢啊，即係都想俾各位聽眾知道，其實市場又或者就業市場都仲對我哋學生有好多誤解。咁佢其實曾經有一個短時間3個月嘅就業，跟住就 unemployed 即係冇僱主請佢啦，咁難得阿 Eva 又有嗰個需要，咁啊直接接駁到呢，我呢個畢業生呢，亦都即刻有就業機會啦。咁我另外亦都係有一個計劃，咁係同縫紉嘅工作啦。咁除咗學生有就業機會，家長亦都面對一個可以有機會再培訓，亦都係再就業，亦都係俾到一個好好嘅生活嘅改變，而影響住自己仔女睇到媽咪嗰個日常生活嘅一啲投入，咁亦都係正正影響埋成個家庭。係啊，因為我諗 SEN 嘅家長都本身已經花咗好多嘅心力，甚至整個事業係嘛擺低咗，然後去照顧佢哋。咁去到某個年紀，其實有幾樣嘢擔心，一個就係小朋友要真係踏入個社會啦，點樣去準備啦？第二就係自己啊。即係我好似要放多啲咯，多翻啲時間同空間咯，係咪又要再投入翻個職場呢？等等。咁所以好多唔同嘅社企都會去嘗試照顧唔同嘅需要。但係剛才聽到就係，我覺得件事就係建立信心嘅過程。個信心係兩方面，一就係家長對自己子女嘅信心啦，即係話佢係 OK 嘅，佢係做到嘅。你見到成街都成行成市兩餸飯，唔驚啦，即係應該都揾到下嘅，咁你做嘅。第二就係對個社會嘅信任。即係話，其實社會係可以融合到啊，係可以即係容許佢哋有工作啊咁。咁我呢兩個信任都係通過真係要實踐，通過佢哋見到件事發生，先係建立到，而唔係講。即係講嘅話係好難令佢信服啊。係啊，其實我哋社企咧，除咗訓練有個職訓俾仔仔之外咧，其實我哋仲有一個咧係家庭式嘅社企創業課程嘅。係啦，呢個呢，其實我哋都係會教埋家長，因為其實我哋覺得要令到呢班年青人呢有更加多嘅就業機會呢，一定要將個 booth 擴大，一定要更加多嘅持份者。係啦，咁其實我知道有好多家長呢，佢哋都有諗過點樣去讓到自己嘅仔仔可以有就業機會或者有創業機會。咁但可能佢哋唔識點樣去做。而家我哋呢，就係將我哋咁多年來9年嘅經驗，同埋用我哋自己嘅資源，可以喺我哋嘅資源上面呢，點樣去幫呢班家長？咁你頭先提到話有一啲未來嘅活動啦，即係我有聽到阿校長講話有啲市集啊咁樣，嗰啲係咪都係俾啲學生去參與去一齊做㗎？係啊，個過程裏邊其實而家都籌備緊，咁大家可能聽眾都話，除咗餐飲有冇其他嘢啊？咁絕對有嘅，譬如有啲手工藝啊，我哋有啲學生其實佢哋畫嘅畫都有市場價值啊，咁變咗成個市集都係多元化嘅。咁從中我哋希望亦都係，譬如我哋因為我哋學校喺叫做天水圍區啦，咁我哋都叫團圓天一個大區咧，咁希望亦都服務翻社區有需要人士走入嚟校園，讓社會人士了解多啲 SEN 學生嘅能力，從而亦都明白好餸嘅社企嘅核心價值，從而正如所講啦，其實好多資源或者社會嘅認知有偏見，慢慢多啲社會嘅需要有 input 有 output，我哋成件事先可以有個生態建立到出嚟。如果唔係，永遠呢都係一啲短期嘅合作關係㗎啦。但係即係我哋一路聽到都係一間學校同一個社企做緊一樣嘢啦。係咁希望即係通過即係係啦，希望更加人留意嗰個信息，我諗係都要有普及嘅過程嘅。我成日都講，即係有陣時我哋有啲係未必留意到嗰個需要本身。咁但係其實剛才聽嗰個合作嘅美麗就係，其實當中有好多唔同嘅方向嘅本身，但係其實唔同嘅一啲叫做去滿足社會唔同人士需要嘅一啲方向，其實係有一啲銜接或者叫可以重疊到嘅位，咁就可以發揮多啲嘅資源咯。其實都想問翻 Eva 啦，去到呢一度，其實喺整個你哋籌備緊即係市集啦，或者做個社區飯堂啦，有冇一啲時候即係啲同學真係都 surprise 到你？即係雖然你已經好有經驗啦，
但係咧，哇！咁樣嘅咧，有冇一啲咁樣嘅時刻啊？其實一定有嘅，因為咧同學咧，佢哋可能接觸呢一啲嘅工作咧，都係第一次。啱啱過去嗰個飯堂，特別係個飯堂嘅經驗啦。可能有啲同學其實佢拎嗰個餐盤咧，佢都拎唔穩㗎。同埋你要諗下，佢點樣可以拎住個餐盤又可以執到台上面嘅嘢咧？咁樣咁其實呢啲咧，我都係要喺一個臨場嘅睇住佢哋嘅時候，我即刻點樣去諗一啲方法去幫佢哋。比如我會用個手踭叫佢哋夾實個餐盤，就係呢啲 step 咧，其實佢哋都要 practice 嘅。係啊，咁我哋就係會有呢啲咁樣樣，等佢哋OK 啦，控制到，然之後先教佢哋去做其他嘅嘢。咁其實真係我覺得係有好多嘢係同學係喺嗰啲事裏邊學習到嘅。有冇打擊到你？有冇氣餒嘅時候先？幸好我嗰個教育嘅理念咧，嗰個意夠堅定，夠堅定，係咁多年來都打唔沉我。非常好，咁啊希望即係更多嘅有心人啦，同埋更多嘅學校咧嚇，即係能夠有一啲咁樣嘅咁好嘅連結啊，可以即係幫到更多咧有需要幫助嘅朋友啊。咁今日咧唔該晒鄭校長啦，亦都唔該晒 Eva 嘅，咁啊同我哋講咗呢個話題嘅。結束今日節目，再一次祝大家節日快樂。